仔去做 facial 喎，你要出個90幾鐘。話你一世唔早啲食下午茶，咁你又冇半份。你依家食咗嘢先，你唔好等到2點半先出，2點鐘你出，2點半鐘出啦，咁你咪早啲食咯，出到去2點鐘咪啱咯，是但一檔。我同你一齊食，我都食，我而家11點幾查一陣。老豆啊，擔心你嘅，佢話你重症啊，快啲食呢啲嘢啦，咁啊食咩餸咧？排骨啦，咁啊。你想食咩？老豆本身個肺係有嘢㗎嘛，